宝可梦卡，好咩事啊？贵了，我爸在香港买的。我们先看一下封面，是黑色的。黑色的你都唔知係乜嘢？扮嘢啊！搞笑。嗱，等我嚟打開先。M2A 啊，今日嚟開個新手上路，睇下係咪好勁抽先。我哋咩等級以上就要俾你啊？咩等級以上要俾你啊？咩等級都攞嚟啦，你賣到咩？嚟吧，嚟吧。咪重，試下。咁 CU 嗰啲可唔可以俾啊？我們看一下係封面先啊，咁難得買咁貴嘅嘢。來，這是封面。爸爸抽先啊嘛，講明。即係到我啊嘛，到妹妹啊嘛。示範下嗱。示範。搣呢度。影住，冇喐。唔好喐我。冇喐，固定。跟住我哋攤晒卡包出嚟先。哇！就係咁啦，10包靚卡，我要呢包，我想要葱，我想要。到我，唔係你揀先啊，我爸爸揀先啊，之後到我啊。尾二就包得啦。我唔得，我都要尾二，要尾二。拜下神先你，逐個嚟揀一個。你嚟咪搞啫！哇！面度開啊，唔該，唔好亂開啊。好。得。媽媽，我就包啦，咁嗱，落下先，唔好俾佢剪到。睇咗剪住，跟住隔離，係啦，好香。跟住將佢噴出嚟先。嗱，佢如果打開咧，第一包咧就係閃嗰啲咧嘅話咧，呢一包成包嗰10張都係靚卡嚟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慢慢褪下嗱，有個閃啦，褪下底睇有冇字先。有啊，有一張閃喎，大雄。有啊，兩張。有一張好靚啦，嗱呢張咩嚟㗎？睇下，第一次開個鏡頭睇唔到，太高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好似係衰咗。好啦，衰咗啦，我第一包度。呢隻臭油狐咧，哎呀，喂，奪開晒人啲卡。卡比獸，叉字福，玩完，下一個選手，運氣型選手，下一位。呢包咯，係，下一包。係。媽咪隻咩啊？咪喐，度好先，嗱，剪上面少少，睇住剪啦。呢個布布㗎。係啊。佢話嘛。好，剪好，慢慢噴出嚟，噴佢出嚟。我呢個人咧就會特別有儀式感嘅。自己碌下開啦。有張線。冇啊 ，no 衰咗。冇啊，L 衰咗啦。我呢個人咧特別有張 L 喎。AR 啦，AR 啊。第一張 AR 係呢個啊，我想要啊。你嗰度有冇特別？唔好特別嘉賓啊，喂！冇啊！呢張 EX 啊！冇啊！點解啊？我整翻卡啦，唔該。呢啲係我噶。冇啊！呢啲係我噶耶！來開始吧，朋友們。小心啲，剪住上面，唔好俾佢剪到。揸隻手，剪上邊少少，係啦。你睇你中唔中先？反轉咗啦你！我知啊，我都覺得係啊。你完全睇唔到，你有冇就個鏡頭啊？得啦，唔該。AR 玩完啦已經。AR 有3張㗎，哦。呢盒有 MA 㗎，有 MA 或者喂調轉啊，做乜嘢啊？嚇我啊！你開張閃耀嗰啲我就識有冇金？冇金 ，OK，第一個肯定。有隻黑龍咁啊嘛，係咪啊？黑色嗰張咩嚟㗎？第7張先嘅通常。呢張？哦 ，EX 係嘛 ？MA 啊 ？MA 啊？哦 ，MA 咁貴啊？哦，都好。咩嚟㗎 ？SAR。冇低。靠你啦，妹妹，好似你幾勁喎！你使唔使開多包啊？貓頭有用喎。喂，唔好俾佢啊！妹妹開屏幕，我開緊未啊？
幾好咯。有啲醜咯。但係嗰隻 S 唔影響佢嘅價值，唔影響佢錢啊。回唔到血啦，回唔到血啦。好啊，走啦。咁好運嘅妹妹整一包爆配，全部金閃得唔得？貓頭啦。摸下個貓頭啊！死你！你唔好擒上啦，唔使上台嘅，唔該晒。變態啊！真係好變態啊！有一隻鴨仔嘅。好啦，如果佢繼續開到好嘢就繼續開啦，開唔到就俾下一位選手啦。要開咗啲最少要咩好嘢啊？睇住先，碌低啲隻手嚟啦。你做乜嘢㗎？貓爪咯。唔係啊，嗰嚿啊。邊？嗰個咪剪晒啫，唔好搣。嗰個咪 cam 你又使錢啊？啊！誒身痕咧，唔好理佢啦。我幫你剪先。嚟啦！好，幸運小公主又嚟啦，睇下先。噔噔噔噔噔噔，俾張靚嘅回本嚟得唔得先？係有冇張金卡 UR？閃下啲字有冇啊？有冇啊？睇唔到，戴住個手套碌下碌下，睇唔到啊！一張張開啦，喂，有冇？ L 咩有呢 R 啊隻？咩 SR？ L 哦，完下位。下位幸運公主。下位公主啊！哎呀，黑人啊，非洲黑人啊，唔要啲非洲黑人。下位到邊個？好，俾我哋試下先。揀張。我攞咗啦。攞咗啦。哦。呢隻好嘅係我，因為你中咗一隻 SAR，中兩隻卡。噴火龍啦。快龍啊！快龍金卡啊！噴火龍啊！噴火龍都得㗎，噴火龍都會㗎。一張開啦，唉，唔使甩啦。都 S。哇！已經有閃嘢啦喎。閃嘢都冇用㗎，閃嘢都唔係嗰啲嘢。唔得。噴啦，藥樽保底，咩嚟㗎？L 冇用嘅。咩 L 啊？有 L 三係保底嚟嘅，有一張一定有張藥樽嗰啲咁嘅嘢嘅。啊，唔係啊，又到你，到哥哥啊，你抽啦，哥哥抽包先，冇先到你。尾二個爆料包。係尾二個包 ，OK。摸下貓頭先，成塊新。貓頭先。有冇賣出嚟？實有㗎。小妹係幸運知識嚟啊！喂。OK。屋企有養貓嘅都可以攞嘅。點好先？你信唔信啊？啱啱先我摸咗哦，OK。我屋企隻貓嘅貓頭，竟然一包叫我2張好卡。係啦，2張好卡。好嚟，而家只有爆配先有得救啦，全部閃得唔得？救命啊！因為金色，唔係冇得救噶啦，今次。一張開咯。又甩條邊。咦？咩嚟嗰張？ L 咩青蛙仔？咩㗎呢張？黑龍。好似呢張話咩？有一張都 OK 喎。E 叉閃，好掉埋邊，應該先慢慢檢查。到下一位邊位？我咧好，呢個咧。俾機會你嚟多次。冇嘅，剩翻2包落㗎啦。如果得嘅話。冇好嘢就，喂，整張好嘢救下命先啦。如果得嘅話。MAARSAR 冇咯喎，唔係喎，應該仲有2張 AR 喎。呢張窿窿。傻鴨，呢但係呢度藥樽嚟嘅。膠剪咧。呢度，大佬，嚟，我幫你轉下大佬。有收藏價。有呢個都有，值20蚊好似。呢個咧？唔知。上網。 20蚊咋？呢個先有機會啊！呢個可能會值少少。再呢兩包我啦。未開。都得啦，剪到位啦，得啦。咁我哋呢度都冇中 AR，剩翻嗰3包變仲有啊，係啊，仲有2隻 AR 要出啲靚嘢先救到啊。AR 仲有啲咩靚嘢啊？冇。個鴨仔咯。SR 啲冇啦。呢張係咪入邊㗎？好似唔係入邊有喎。喂，大佬，冇
冇啊真冇啊真係，甩乜嘢大佬？唔係呢啲，唔係呢啲，唔係呢啲咩㗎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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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後邊啲咩㗎？ R。咦？仲未有？即係兩包都係 AR 啊？唔係喎，阿媽仲有一包喎，你度揸咗一包喎。係咪 AR 啊？你同佢 check 啊。呢個係咪 AR？好，呢個 AR。有 AR 好。寶仔。喂，咪偷啊！冇啊！你邊有趁好運啊？有好運咩？你嗰啲好運係抽埋晒啲2蚊嘢，攞一包嚟，我哋出絕招啦！攞嚟啊！好嬲啊！唔得，媽媽成身都襯下先得。成身都襯下，你快啲攞過嚟，我拆一包先。最後希望啦，絕望的深淵，喂，唔係喎，出幾多張？一張。呢包會出好卡。要出嗰啲出晒，得翻一張。AR 都冇乜希望啦，唔係金都。喂，報假包。點啊，大佬？我而家好傷心啊，已經。點解啊？呢唔呢張唔值到啊？錢啦，乜回本啊？應該最貴呢張，分分鐘呢張唔值錢。我揀呢包喎，咁呢兩包我嘅，呢包係你嘅。攞翻嚟攞開。我就唔開啦。寶寶揀下。最後希望今次真係得，全部閃得唔得？大佬，冇可能全部閃。要爆配先有要一個啊！金啊！要一個金，好似以前唔同嘅。刺激啲，刺激啲，刺激啲，我哋刺激啲，刺激啲。迷 Q，迷你 Q，迷你 Q，嗰個迷你 Q 我有張。嚟啦，係咪呢張？閃靈靈咩嚟㗎？ R。唔係啊 ，R 嚟嘅呢張，但係都靚嘅呢張，係啊。好過冇啦。唔係嘅，靚嗰張，呢張係個個人都有一張咁啫。冇啦，我玩完，下一位。媽咪啦，咁你想要邊張啊？呢張呢張。有最好嘅抽，啲人抽4包。 AR 剩翻咩啊？得翻傻下嗰4包係每人一包。好運咪開咯，係咪？一人一包。啊，你好運，你好運。我開晒。誒，仲有一隻 SAR。有閃嘅喎。你冇希望閃啦，要閃靈靈，爆晒閃靈靈嗰啲，七彩嗰啲先係，咁先。咦，呢張有機會喎。冇啊，冇標誌，冇標誌嗰啲。幾字啊？見唔見到呢個就係實力，呢兩張就係實力。冇啦，係咪咩嚟㗎？R 未啊？仲有一張 AR 喎。呢張。R 啊，係啊，剩翻一張喺阿妹度啊。仲有一張嘅 AR 喺阿妹嗰度啊。 AR 傻鴨啦，傻鴨救命得唔得啊？鴨仔得唔得啊？我叫寶寶嚟先，爸爸。炒晒，我想要。炒晒啊！神靈同我講呢包別出好卡。收好先，等個套嚟咗先。你可以玩啲渣卡玩住先。你有我哋嗰度有少少套咯。你有咩套啊？你有套咩？我都冇套，我想抽啲靚卡，我買盒翻嚟裝添。唉，好傷心而家好傷心啊，大哥。嗱，你就呢條毛蟲啦。喂，遮住睇。冇蟲。毛蟲，你咁樣甩，我都唔知你咩嚟嘅。你開埋佢啦。咦，紫色嘅？紫色嘅，紫色嘅。紫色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唔知。唔知，冇嘢。識佢。唔識佢。AR。咩花咩R 啊。啊，玩完，炒晒。炒晒。開埋嗰4包盞，保底補晒出嚟咧，多咗啦，有 S，唔係喎，呢個道具保底，呢個呢一張 S 最貴啊！ SAR 都難得嘅，好似得2、3張，但係最近中隻唔值錢嘅咧。我抽嘅嚟！哇！最後4包保底。呢度大力出奇蹟啦！我都可以揀一包啊，我要碎濕濕，一人一包啦，碎濕濕嗰啲睇下有冇奇蹟啦。一個 M3 嘅 M4 咯，第3彈第4彈，求其掹2張睇下有冇運啫嘛。其他都係我開。咩其他你開啊？我唔信呢個
啦，因為以前呢個咧係抽嗰啲絲嗰啲。又媽媽為咗咩啊？啲 Pokemon cat Pokemon 啊，好中意睇啫。早頭啦，垃圾啊，好多都係。唔係我諗住俾啲卡阿温繼續玩下啫，係嘛？逐張做啲研究呢個朋友。就俾你畫兩幅畫啦，爸爸就買俾你畫畫咁。我哋嗰個咩啊？符唔送俾你老豆嘅？得啦。咁要唔要俾人哋抽多幾張啊？俾爸爸抽。No，你開。嗱，如果你抽到隻青蛙咧，呢隻翻嚟咧都可以救到你 SAR。哥哥，仲有點啊？咩揀咩啊？哥哥先。由哥哥先。唔想啊。唔想啊！你有300，你開先。你想好嘥時間啦，快啲啦！你唔開就我開啦。嘥時間。我先啊。嚇死人啊你！你咁多包。好嘈啊！嚇死人啊！得呢啲有得救。呢啲都冇得救嗰啲，揦埋幾廿蚊，揦埋最多咪幾廿蚊呢啲。SAR 呢張啦，垃圾咁。中唔到畫面所需要嘅東西，一定係咁噶啦。嚟睇先。係咁啦，呢幾張分開擺唔該。全全白啊！明。純白真啊！呢個啲仔話呢10張點都有啲閃下閃下，呢啲全白都得。我哋好黑喎，得唔好鬥啦。唔好鬥啊！全白喎你。有邊個中咩嚟㗎？嗰啲係咪都有啲㗎啦？得啦，剪啦。中國我呢個好稀有啊！你睇住剪啊！唔好剪咗卡未啊？哎呀，好煩啊！出靚都冇用啊！全白啊！呢啲係全白啊！呢啲卡包有全白，唔係冇 M2L 啲，點都有啲閃閃下，呃下人。不過但係呢啲一開見閃係真㗎。呢度咧太多假閃。冇閃。咦？純白真，你仲開咩？一隻開。貪心鬼，你開咗全白㗎啦。全白真。佢嗰啲散包都係全白，俾人揀晒嘅。 10蚊一包，你一成10蚊包。 1包。日本買都要10蚊包，日本買都要13蚊真係。好，最後一包，睇下得唔得創造奇蹟啊！唔會又係全白真㗎嘛？睇個款都係純白真㗎啦，開得2包純白嘅。哥哥先啦，咁就我好緊張啊！你好哥哥緊張啦，我唔緊張而家。最後一包，哥哥咁，哥哥先，我哋開。純白真開啦，我而家冇命啦。又話新手有光環嘅，唔係有新手保護時間咁你哋唔俾我開嘅？係啊，我真係新手保護。但係咪都有啊？嗰盒，哎呀，你唔中啊？知唔知咩叫唔中啊？哎，一張完蛋咯！得啦，唔使威啦，中一張都冇用噶。我哋開埋佢啦，唔該。一張閃。SR 道具出咗保底。保底啊！哦，好運啊，你通㗎啦。好啊。哦，完啦，財散人安樂啊！哦，拜拜。全部都係我。